係夏美，我係 Kiki 係咩？隨意去飛。咁我哋咧自從喺日本白馬初學滑雪之後啦，不斷跌咗100次左右啊，口講話滑雪好攰啊，好攰啊，但係身體咧真係好誠實，不知不覺咧對滑雪上咗癮啊！夏天身痕會重溫翻自己啲滑雪片啊，咁煲人哋啲滑雪片。咁雖然我哋依然係新手啦，咁但係滑雪咧就係由新手去到老手，一直都好好玩嘅，會不斷感受到進步嘅運動。真係獨自去升級，而且咧仲會好似浸溫泉咁樣啦，想制霸唔同嘅雪場。頭先都講咗啦，喺24年嘅2月去咗白馬學滑雪，當時留咗4日3夜，已經出咗段片咧，係講初學攻略嘅，分享咗當地嘅住宿、雪場、使費等等啊。而今年咧年頭都分享埋咧喺越後湯澤滑雪嘅住宿行程，有興趣可以睇翻呢兩段片。呢集嘅主題咧就係日韓滑雪自由行度假村嘅體驗，同埋個總花費嘅差異。24年12月中，我哋去咗南韓嘅平昌，咁25年1月我哋去咗日本長野縣嘅志賀高原，同埋3月咧我哋去埋日本北海道嘅二世谷啊。咁用一個新手嘅角度咧去比較日韓滑雪度假村體驗同埋使費，仲會對比埋日本平價同貴價滑雪勝地。咁就嚟到雪季啦，大家計劃嘅時候咧，不妨可以參考一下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。中意嘅話要記得 CLS Come Like 同主人三部曲，記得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響埋鐘仔搶先睇。 Go 去片！咁先講南韓平昌滑雪度假村嘅行程啦。咁我哋係12月中喺雪季開始嘅時候去嘅。咁雪季普遍係由11月尾去到4月頭，由首爾市區出發，可以搭 KTX 轉車或者直搭巴士，或者好似我哋咁樣包車過去。包車單程港幣1300蚊。如果搭首爾直達巴士或者 KTX 咧，咁單程大概就每位180蚊。一架車車晒行李同埋雪袋，咁勝在方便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幾貴嘅。大概2至3個鐘頭度咧就到雪場附近㗎啦。當地嘅雪場都有得租雪具嘅，咁我哋就自備全套滑雪 gear，片尾一次過睇埋分享埋。第一印象咧，南韓最唔同咧就係大部分當地人咧都會係玩 ski 嘅，而唔係玩 snowboard。而第一次去韓國滑雪啦，平昌度假村咧主要有3個雪場，當中嘅龍平同埋 Alpensia 滑雪場咧就係2018年冬季奧運會嘅舉辦地啊。雪道嘅總長度係28.2 km， 有37條滑雪道嘅，分咗唔同嘅難度啦，咁低至高階都有。咁我哋12月中去啦，咁當時係未開晒所有雪道，咁某啲雪場咧係會開夜雪嘅。我哋留咗4日3夜，滑咗3日，咁當時嘅氣温咧大概係2度去到-5度。睇翻天氣報告啦，因為平昌咧係比較少落雪嘅，佢嘅連降雪量咧得2.5米嘅啫，咁同日本嘅雪場相比咧真係極低啊。而北海道嘅連降雪量咧係平均係10至18米，而本州嘅連降雪量咧平均都有6至15米。呢個先天性嘅天氣因素咧都直接影響咗當地雪場嘅雪況嘅。差唔多日日咧都會用噴雪機噴雪啦，所以第二印象咧雪質比起日本嘅天然雪咧係硬好多好多嘅，跌落雪地同直接跌落冰咧係冇乜分別嘅，忽必烈啊真係。咁所以新手咧真係要慎防。一開始去滑雪咧係會係咁跌嘅，咁有時候滑滑下就會滑到嚿冰塊，仲會聽到塊板咧係格格格嗰啲聲啦，咁感覺咧係好傷塊板，即係加快個耗損程度。咁我哋喺2個月前咧訂咗3個鐘頭嘅雙人滑雪教練啦，咁係要40萬汪嘅，大概港幣2200蚊。坦白講其實都唔平嘅，而且我覺得個教練嘅質素咧係有啲太參差嘅。咁我哋第一日日頭到埗咧，夜晚就去上堂，揀咗咧開夜雪嘅龍平滑雪場。夜晚滑雪嘅纜車券咧就係要59000汪嘅，全日大概係要84000汪。教練咧自稱係識講中文啦，實際上用中文溝通咧係有啲困難嘅，尤其是啲單板術語啦，可能直接揾翻廣東話教練會更加之好。現場就唔使再花時間去來回溝通啊。咁而最大嘅問題咧係佢遲到咗15分鐘開始啊，咁買埋纜車飛咧搞咗差唔多30分鐘咧先真正開始滑。咁而且夜雪嘅雪場1夠鐘咧就閂門，冇得補鐘。而教練咧相對上咧都唔係好因材施教，始終我哋當時係隔咗成10個月，雪齡3日嘅初學者。其二啦，技巧方面咧，其實我哋落葉飄冇乜問題嘅。最想咧就係學識流暢嘅 S turn，咁一嚟咧其實都冇同我哋練過任何嘢，即係 C turn 啊都冇嘅。好多時候都係隻眼望住佢滑，然之後口講嗰個換人嘅問題啦。咁上完堂之後咧，其實感覺係冇乜進步過嘅。之後2日去咗 Alpensia 滑雪場，全日滑雪場嘅纜車券咧係84000汪嘅，咁邊玩邊自學。而今次住嘅酒店咧，正正係 Alpensia 滑雪場附近嘅洲際酒店。咁雖然唔算係 ski in ski out 啦，但係其實只係行10分鐘咧就已經去到雪場，絕對都係優點嚟嘅。咁呢個酒店咧比較舊式一啲，老牌酒店嘅感覺啦。價錢咧與雪場隔離嚟講咧，其實算係合理嘅，大概係港幣1300蚊一晚。旺季同埋
埋淡季嘅價錢咧分別係唔大嘅，隔離會有間平少少嘅 Holiday Inn 揀，咁而呢一邊嘅配套咧係好完善嘅，便利店、超市、多國菜嘅餐廳、pizza 啊、韓燒啊、韓式炸雞乜都有齊，而且營業時間咧都長啲。咁而韓國料理店嗰間咧水準就麻麻地啦。滑完雪之後咧都變食肉獸啊，因為真係好攰啊嘛。咁嗰邊有間燒肉嘅餐廳好正，雖然每一款嘅定價咧稍為高一啲啊，咁但係啲肉質其實真係好好啊。咁另外一間炸雞店咧都好食嘅，係即叫即炸。咁我覺得平昌度假村嘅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周圍移動其實係 call 到 Uber 嘅，咁所以方便咧喺區內移動啦。我哋可以去唔同嘅滑雪場，因為都係附近嘅啫其實。咁由交通費、酒店、伙食去到雪場嘅使費啦，唔包教練嘅話咧，2人4日3夜總花費大概係港幣9000蚊，咁即係平均每日大概係港幣3000蚊嘅。但係如果唔包車嘅話，價錢可以壓低到去港幣7120蚊，平均每日係港幣2400蚊，咁咪相對係平一啲嘅。開始就講下咧關於日本滑雪同埋溫泉酒店嘅行程啦，咁分享咗咧日本數一數二嘅貴價滑雪勝地北海道二世谷。咁佢成個感覺係有歐洲小鎮嘅度假感啊！咁一到雪季咧就被遊客攻陷啊，可以話係遊客嘅重鎮。咁由札幌市區或者新千歲機場出發咧，咁都有巴士直達嘅，咁大概係坐2至3個鐘頭，亦都可以搭 JR 坐2個半鐘之後到達再轉車。咁不過拎住行李同雪袋，建議直接搭巴士係最方便。咁交通費其實都幾貴嘅，咁巴士單程大概要5000 yen。而北海道咧年降雪量咧係超過15米啊，積雪係夠厚，對比韓國滑雪場咧係超級誇張，仲絕對係天然粉雪，俾外界咧係譽為世界粉雪之都。咁佢嘅雪質咧係好軟綿綿嘅，就算跌低咧都唔係好痛。咁同埋我哋因為3月過去啊，咁所以其實佢嘅雪質咧係有少少偏係少少冰質嘅感覺啦。呢個亦都係3月淡季過去嘅雪質啦。而且當地都會不定時咁落雪嘅，靚嘅雪質咧都令到滑雪嘅容錯率高啲啊。咁新手滑起上嚟咧就放膽去，更加之暢快。不過滑到晏晝氣温上升，咁加上被無數人踐踏過啊，咁滑到咧係明顯凹凸不平一啲嘅，咁就會開始滑到好攰。我哋揀淡季3月中去咧，咁滑雪嘅人數唔多，都唔使點樣排隊。主因係因為啲温泉酒店房係平好多好多。咁北海道雪季係比較長啲，係由11月尾去到5月頭嘅。咁旺季多數係1月、2月。咁我哋留咗4日3夜，滑咗3日。咁二世谷主要有4個滑雪場，雪道總長度咧係50.8 km， 總共有26條啦。咁每個雪場嘅纜車咧都各有特色，真係要睇清楚買邊一款雪票。咁由逐個雪場計啦，咁亦都有全包嘅，而淡季嘅雪票亦都有優惠。咁4個雪場其實都係同一座山上面嘅，咁所以你可以喺山頂嗰度轉雪場係佢嘅一大特色。最大特色亦都係可以睇到北海道嘅富士山、羊蹄山。咁睇靚景係我哋中意滑雪嘅原因之一啦。咁呢3日咧其實都超級好天，咁所以我哋就試咗登頂去晒4個雪場。雖然對新手嚟講喺山頂轉雪場係真係有一啲難度嘅，不過如果玩 snowboard 嘅話咧，最多可以慢慢 hill 晒咁樣落山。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做到嘅。而當中最啱我哋咧就係 Hilafu 同埋 Ellipuli。咁 Hilafu 咧係最熱門嘅必去之選，佢嘅 Ace Gondola 咧係今年新整好，全新升級，超正係配咗個大嘅玻璃窗啦、保暖座啦、WiFi 啦。個纜車速度咧好夠快，唔使等好耐，基本上長期咧仲會正面望住個羊蹄山嚟滑㗎。咁景色咧係我哋去過之中雪場最靚嘅個，喺二世谷4個滑雪場之中咧，對住羊蹄山最正面嘅一個，係絕景級數，咁一路滑一路影相。而 Ellipuli 嘅紅線滑道咧係比較闊一啲，咁感覺亦都係比較適合新手嘅，啱啱可以新手去到中手滑紅線咧，我覺得係好適合嘅，都係比較少人啊，方便練習。咁睇片應該都會感覺到我哋嘅進步。咁上去較高嘅雪道咧，一樣係會見到羊蹄山，咁但係個山景咧係會側少少。不過呢度嘅纜車就比較舊式，亦都慢一啲嘅。咁我哋出發半個月之前咧，就喺雪浪訂咗6個鐘嘅雙人滑雪教練，話明係貴價滑雪勝地啦，所以學費咧亦都係今次段片3個地方之中最貴嘅。雖然淡季嘅關係咧已經平咗啦，價錢咧係7萬yen，相對容易揾到廣東話教練嘅，而且咧教練都教得幾好下。嗰日咧仲話埋去 Hanasuno 啊，都會有奢侈品牌咧喺嗰度設立啲 pop-up store 俾大家打卡嘅。而我哋住嗰間溫泉酒店係超級高質嘅，咁係享盡地利啦。佢係位於 Hiwafu 雪場附近，距離巴士總站咧只係5分鐘嘅步程，而且呢一間係 ski in ski out 嘅。地庫都有 ski locker，亦都有得租 gear 嘅。咁住宿咧仲包埋二世谷地區嘅無限接送啊，只要 email 聯絡，10分鐘之內就會回覆㗎啦，實在係超級之方便。咁不過要提前預約啦。咁如果你係太即時嘅話，佢有可能未必有車嘅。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去嘅話，就提前可能半日預約咧，都會預約到㗎啦。酒店係全露台房嘅，2022年新開業嘅靚酒店。咁每間房亦都有 pantry、微波爐、焗爐，有洗衣乾衣機。大浴場嘅男湯女湯雖然咧比較
細一啲，格局係好相似嘅。室內同埋露天溫泉嘅泉質係透明啊，無色無味嘅。滑雪加埋浸溫泉咧，真係冇得彈啊！係冬日嘅最佳節目啊！房價咧係仲包埋自助早餐，咁每日會有少少變化，日式、中華料理、西式都有。咁刺身蝦好鮮甜，好好食。我哋訂嘅房係最平嘅房型，有啲貴啲嘅房型咧係會望到羊蹄山嘅。而我哋個房就係對住個雪道。淡季嘅關係，咁我哋喺Agoda嗰度預約嘅，咁價錢咧大概係2200蚊一晚啊。如果旺季嘅話係貴到要6、7千蚊一晚嘅，咁所以大家就會明啦，點解我哋會揀淡季去二世古。而當地嘅配套咧已經好發達㗎啦 Hillahu 下面咧成條商店街、便利店、超市、雪具店、Burton 啊、Moncler 啊，仲有好多餐廳食店係夜晚都開嘅。拉麵、燒肉、火鍋、西餐，咁多數咧都要預約定嘅。睇落選擇係好多啦，咁但係價錢上係偏貴嘅，而且貴得嚟，我覺得係唔好食嘅，特別係 Hillahu 嗰條食街啦。第一晚我哋就喺呢條街食咗一間燒肉，咁價錢可以話係東京貴價遊客店啊。而質素上咧真係牛角好食過佢多多聲。有一晚咧去咗Annapurna附近食 pizza，呢間咧我哋網上預約定嘅，咁質素咧就高翻好多啦。試咗2款都好好食。而雪場嘅嘢食都係比出邊貴一啲嘅，咁所以去二世古咧，我覺得真係要好認真咁樣揀餐廳。咁高消費係二世古最大嘅缺點，由交通、酒店、伙食、雪場嘅使費唔包教練嘅，2人4日3夜總花費係港幣13000蚊，淡季平均每日港幣4300蚊。好，咁講埋第3個滑雪勝地就係日本長野縣嘅志賀高原。咁呢個咧相對可能係冷門少少，但係又唔算係超冷門嘅。佢係日本最大最高嘅滑雪度假勝地啊！我哋都喺當地雪場咧撞過觀眾朋友嘅。我哋係1月旺季去嘅，係由東京機場搭巴士大概5個鐘頭，咁距離係比較遠一啲。咁單程咧大概港幣500蚊一位。咁我哋喺志賀高原留咗3日2夜，咁滑咗2日。勝在雪場嘅遊客量係少好多好多，咁但係個總長度係有83 km，咁總共係有47條雪道。所以好多滑雪嘅發燒友咧都會專程過嚟㗎。佢嘅連降雪量咧大概係10至12米，咁因為喺高地嘅關係啦，所以滑雪季咧係最長嘅，大概5至6個月，去到5月頭咧都仲可以滑到嘅。咁總共有18個滑雪場，咁地形廣闊，雪質都好靚嘅，係有51條纜車通往唔同嘅雪場。所以我哋住2晚咧係滑唔晒啊！咁佢嘅雪票種類咧都好多款嘅，咁平均每日係8000yen到。咁價錢上亦都係比較平。咁第一次嚟，我覺得係要花時間去研究一下纜車嘅。我哋有一日咧係好大霧，好難睇到一啲小型嘅纜車站啊，差啲迷路。我哋呢次係制霸埋日本最高嘅滑雪場，就係環手山滑雪場。咁海拔係2307米嘅。坐纜車登頂嘅時候咧係超級凍啊，凍到咧係啲樹冰咧逐漸出現喺眼前。咁而且山頂咧仲有間日本最高嘅麵包店，佢嘅外形係好得意嘅。咁我哋係住一間小型嘅溫泉旅館，咁5臟俱全，有乾燥室、locker 放雪具，同埋佢係 ski in ski out 嚟講咧，喺1月旺季係相對比較平一啲。咁雖然出入嘅交通係比較唔方便啦，旅館嘅接駁車係要提前預約，而且只有 check in 嘅時間有，但都可以 call 到的士嘅。而呢間溫泉嘅質素咧係極高嘅，高度咧連啲馬騮都想浸就知啦。而大浴場嘅露天風呂咧係 set 咗啲防馬騮網啊，咁望出去咧主要就係俾雪山景圍住嘅。而個房咧就係傳統榻榻米嘅和室啦，但係有經過一定嘅翻新，咁例如電視啊、馬桶、按摩椅等等咧，好明顯係有更新到好新嘅。咁最正係個私人風呂嘅溫泉嘅泉質，溫泉嘅泉質係重硫磺味嘅，係好明顯好多湯之花。你哋一浸落去，你係見到好多白色嘅粉末。咁佢係100% 完全掛流，咁滑完雪浸咧係好舒服，明顯係消除到個疲勞啊。房價咧已經包咗1博2食，大概係2500蚊一晚嘅。早餐就係傳統嘅溫泉料理，咁而夜晚咧都係傳統嘅日式料理。質素味道係正常啦，普通嘅。咁但係酒店附近除咗雪場咧，係乜都冇嘅。餐廳係好少，便利店、超級市場係完全冇嘅，所以配套上志賀高原係最差。另外啦，請滑雪教練上堂咧都好困難嘅，得一間咧係有英文教練。咁對比其他遊客比較多嘅雪場咧，呢個都係一大嘅缺點啊。咁去到由交通費、酒店、伙食、雪場使費，2位2晚嘅總花費咧，大概係港幣8700蚊到。旺季平均每日咧大概係港幣4350蚊嘅。值得一提咧，係呢3個地方都有得租雪具嘅，所以對於想慳力嘅遊客嚟講咧，都算方便。當然新舊程度咧係有分別嘅。我覺得喺日本滑雪咧可以順便試埋溫泉酒店係一舉兩得啊，成個體驗係更勝一籌。咁啊小總結啦，喺酒店上面咧，旺季嘅志賀高原同淡季嘅二世古咧係差唔多價錢一樣，而韓國嘅平昌不論係淡季、旺季都係平日本差唔多一半嘅。其他嘅消費啊，例如雪票、伙食咧，咁二世古係好明顯貴一截嘅。咁志賀高原基本上附近乜都冇啦，得幾間餐廳。平昌嘅配套其實都唔錯嘅，咁餐廳都唔算好貴，所以消費上平昌
真係明顯抵好多。但係滑雪嘅雪質，二世谷同埋志賀高原咧，真係高過平昌超多。而平昌嘅人造雪咧，真係太冰太硬啦，令到我哋卻步。咁就算日本消費貴韓國差唔多50%啦，咁我都係會揀去日本滑雪嘅。咁最後分享埋我哋嘅雪具啦。哇！個幫都唔夠大啊！哇！個哆啦 A 夢啊，就喺呢度，哇！成半年冇開過。希望唔好發毛啦。初次滑雪嘅話咧，有得租就租啦，因為唔確認自己中唔中意，咁所以都唔好課金買咁多裝備啦。咁先由最重要講到最唔重要啦。頭盔係比較少地方有得直接租嘅，每一個人嘅頭型亦都係唔同啦，係一定要 fit size。咁加上衞生嘅問題，咁建議自己買翻。咁好多時候未必你技術唔夠撞到人，而係人哋炒埋嚟撞你啊。咁所以保護自己係好重要嘅。咁降低頭部受傷嘅風險。咁我哋咧就買咗 Oakley 嘅頭盔，咁配翻磁石扣咧係方便除嘅，旋轉嘅波環調節頭圍嘅大細。咁建議啊買翻有 MIPS 嘅功能，咁安全性咧亦都係較強嘅。咁雪鏡同眼罩咧係第二重要嘅。咁一上山天氣變幻莫測，好嘅雪鏡咧係帶嚟一個好嘅視覺。同埋滑雪一眼關七咧都好重要，同時咧都要試清楚呢樣嘢。Kiki 最有心得。咁我前後咧買咗差唔多3個，咁因為每個人嘅鼻型係唔同嘅，咁主因係因為我嘅眼周圍咧成日都爆汗啊，咁所以鏡入邊係會一有溫差咧就好容易起晒霧。之前其實我試過 Oakley 嘅，都唔係好啱自己，咁反而有一次試下 May 呢一副嘅牌子咧，咁終於有一副係我覺得係 fit 我㗎啦。咁呢一款咧就係 Electric 嘅雪鏡，咁而家新興係磁石設計，可以換鏡片亦都會因為日夜嘅光度而會變顏色啊，咁所以又好方便咯，唔使成日換鏡。匹匹褲對於 snowboard 嚟講咧都係必備嘅，第一日學咧起碼會跌50次以上啊！着咗咧直接會令到你跌得冇咁金啊！咁保護得自己好啲，令到自己咧可以持續繼續滑。我哋亦都有買埋雪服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最唔重要，亦都有唔少租雪具嘅地方有得租，好基本只要跣到水嘅雪服就已經夠㗎啦。好多牌子都有出嘅，迪卡龍都有唔少，視乎個防水係數啊。雪服大部分都係買翻 Burton 嘅 AK，咁主打防水、透氣、耐用，咁真係好貴嘅。咁但係設計上咧係感覺特別高階，實用又夠靈活啊！本身亦都有 Gore-Tex。咁至於雪鞋啊、Binding 啊，我哋係買 Step-On 嘅。咁預算充足嘅朋友，我覺得都可以直接買埋。Step-On 比較適合初中階嘅朋友，特別係新手咧，成日都要着板除板，咁有咗 Step-On 咧就可以慳水慳力好多。初學都可以睇下租雪具鋪有冇啊，如果有嘅話咧就可以試下。咁至於雪板啊，好多時上網有好多嘅詳細資料嘅，咁我哋就揀咗 Capita。而我嗰塊 DOA 咧可以話係公廁版啊！我哋去二世谷咧好多人撞款。有塊私家板咧，即係令自己好似人板合一咁啊，滑得更加之暢順，燒埋啲朋友買。咁但係買咗板咧就要考慮運輸嘅問題啦。咁以國泰為例啦，一個雪袋限制23K，佢會當一件行李咁樣去計嘅。咁同時去雪場要注意雪板係會俾人偷嘅。特別係二世谷啊，係偷板嘅黑點啊！買咗板就要買埋把鎖啦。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，真係好多謝你，我哋已經講到口都乾埋。對於我哋嚟講，拍呢段片咧，就係好似回憶翻我哋24、25年嘅雪季啊！我哋都想再練多啲，去唔同國家旅行兼滑雪，繼續挑戰自己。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一定記得 CLS comment 同 share 3部曲，記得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響埋鐘仔唱先睇。我哋雪場再見啦，拜拜。